跟你經理打電話，跟他說他有了，看他什麼反應。挑戰開始，有請我們的沖涼哥登場。喂，我又遇到困難啦。你唔好遇到困難唔妥。唉，做乜嘢？佢有咗。你咪啱先同你家姐講完佢有咗咩？唔係，呢次係真嘅，佢真係有咗。我唔信你真係有咗。你信我啊，佢真係有咗啊。兩個幾月啦？啊，咁你諗住生咗佢啊？定係？咁肯定生啦，一條生命嚟嘅。咁兩個人做決定咯。懷咗孕你要對人哋負責噶嘛？你可唔可以幫我一個忙啊？可以啊，你講啊。即係我想你過嚟幫我陪佢幾日，我要出差。做咩？聖誕節有兩頂帽嘅，一頂係紅色嘅，一頂係綠色嘅。紅色100蚊，綠色係唔使錢嘅，係咪咁意思啊？我相信你，即係只有將佢交俾你，我先係真正嘅放心。但係萬一到我講唔清點算啊？講唔清咪由佢，有佢都得，冇咁唔得。一世人兩兄弟，我嘅咪你嘅咧，有咩問題啊？你得我唔得咯，我個人道德標準好高嘅喂。咁你如果真係要出差嘅話，唔得閒都唔係唔得嘅，但係你一定喺屋企裝翻監控，跟住固定9點鐘到11點，我就過嚟做鐘點工，我就走噶啦。你睇住我走啊，2個鐘應該搞掂嘅話，唔需要再夾時間嘅啦。唔係喎，咁你仲要幫佢沖涼嘅？咩話？喂，人哋叫我沖涼哥，我咪幫人哋沖涼哥，喂，呢個真係唔得啊！不行，完全不行，怎麼可以給別人洗澡？我自己都還沒洗明白呢。你幫佢抹下身冇問題話？肯定有問題啦，點可能冇問題啦？咪你幫佢抹下手抹下腳都 OK 啩？咁人哋如果真係手腳不便，咁我不如我幫你請個女仔過嚟啦。咁都將爹哋媽咪知唔知啊？知啊。咁佢哋咩反應啊？佢咪話你想點咪點咯。佢喂，所以我就我應承你啦。只有你先幫到我啦。佢爹哋媽咪唔理嘅話，你諗住點啊？咁你就諗住去邊度生？諗住喺屋企生咯。喺屋企生？點生啊？你過嚟幫手，由我哋一齊接生咁樣。啊！喂，我冇學過啲咁嘅嘢喎，你冇嚇我害人哋啊！你真係。唔係，你聽我講，我咧係有經驗嘅。你有咩經驗啊？接生經驗咯。我邊個接過生啊？你唔好嚟啦，反正我接過啊。你有啫，我冇噶嘛。喂，你真係唔當我係外人，你當我第一個仔咁嘅啫啊！係啊，我當你屋企人。冇啦，我幫你揾個醫院啦，你唔好亂搞啦你。呢次情況咧係真係有啲特殊，佢有咗5、6個咁。幾多隻話？5、6個啊！一個5、6個人哋話逢胎都好犀利嘅喎，咁你跟住吉尼斯紀錄去生嘅嘛？你要破紀錄還是怎麼樣？5、6個，點解5、6個化到經典3島咁瘦？邊有杜鵑啫？